上嚟。係啊，係去食嘢啊嘛，去行下。在3.5公里，你即將到達在青景農場。再係你呢啲地方玩啦，阿媽。到啦，幾闊？間嘢係點㗎？喺邊度嚟㗎間嘢？仲有路去咩？仲要落喎。啊，仲有落啊？喺邊度嚟㗎？邊有路啊？仲哇，行呢啲路啊？係咪路嚟嘅？咪係咯，係咪路嚟㗎，大佬？係啊係啊，呢條啊。咩酒店嚟㗎？係咪路？陣間我想褪後，我褪唔到啊，大佬！我呢間啊，哇！而家咩酒店啊，大佬？停一停先，我睇睇。哇！清境小築 P 喎，清境小築咩叫？哇！喺呢度落去啊？等我睇下先。係咪清境小築啊？清景小築啊，叫做。可能要再向前行多少少，我落去睇下。你睇下冇車位行先啊！新角。陣間落到去褪車褪唔到啊，大佬！而家真係難褪啊呢個。你而家掉頭角都難啦，係啊！點解唔租嗰個名景啊？佢話名琴啊，酒店式嗰啲。咁刁冧都揾。係啊，嚟到呢啲咁嘅地方真係有位啊！這天府看過。晨曦山莊啊？唔係喎。唔係咩㗎？哇！仲要呢度落啊？唔係啊！我行落去好過啦。低波用一個。哇！幾闊喎又，落到嚟呢度。驚唔驚？點解啊？你驚啊？你驚咩啊？你驚咩嘢？行咗要爬山。應該係得你先揸到。好叻啊你！係咁大架車，解咁嘅。紅咗。呢度極睇唔到啲景喎。睇到啊！落咁早攞到房咩？啲房喺呢度㗎啦。好凍。係咯，好似好凍。好開心咯，好涼爽。俾個 passport 我，你哋。我 check in 先，我 check in。要懟前啲先啊，落去。唔使啦，你一定要，你俾個 passport 我先。passport 自己攞啦。兩個都攞嚟啦。唔使啦，着一件先得啦。係咯，咪着一件。有太陽又唔驚。咩都唔驚啦。着落咗嚟先着。
呢度咪有車咯，呢度咪有車。名車嚟㗎嘛，老細車。老細車。唔係假期。收咗唔緊咩？包場我哋。喂，我哋包場啊！呢個嘢。係啊，隔離有架靚車啊！我剩翻16%電。你頭先唔充電，我有咩？唔記得熄機添，做咗啦。